好，咁接住落嚟，而家準備拆嘅就算係比較新嘅，肯定係最新啦，因為我冇特別研究啦。就 SV11B 同 SV11W Black 同 White 咁樣嘅話，開邊盒先好呢？好，合龍啦我哋。OK， 好。隻腳都係冇乜技巧嘅開盒儀式。準備開始啦！先啲卡喺隔離鎮住啦。好，嚟啦！第三盒我哋開緊，每一盒都係唔同嘅款，都唔知會開咗啲咩出嚟，咁我哋就拭目以待啦！生日開爆第三彈，好！哇，好有趣！呢隻係咩？C 大有特別嘅閃。R 都有特別嘅閃，其實我都覺得官方做得幾出色嘅，就係佢一唔同類型嘅閃法啊。呢個咁，呢個直線嘅啦，呢個係精靈球形嘅閃。呢上去就好有趣。第二包。嘿，彈好多呢種色。我睇啲乜嘢邊個嚟嘅咧？我都唔好認識啲小姐姐，不過有訓練員都係值得開心嘅。應該就唔係大家好熱門嘅，我相信。就唔緊要。support 卡嚟講，有靚女姐姐係值得開心嘅。好，我哋繼續啦嚇，咁啊先開咗一包 SR 卡。呢樣嘅話，近期以為 SR 可能會抵啲，不過緊要繼續努力啦，我哋係好。其實好多呢一隻精靈球閃，直線閃。隨意嘅開法。咁呢十幾6歲嘅個人係比較懶啲，亦都冇特別選擇。咁你個睇唔慣嘅話，都只可以講聲唔好意思啦。AR 好有型啊！真係好多好有型嘅卡啊！我自己冇特別去研究究竟全卡拆係點，但係咧每一次抽到新款嘅卡都係有種驚喜。咁 keep 住個心態嚟講，咁你抽卡嗰陣時唔會咁悶咯。因為永遠唔知道你嗰盒嘢會唔會齊㗎嘛，咁通常都冇乜機會會齊晒所有卡嘅。就算普通卡都可能有一兩張你係真係冇嘅，因為始終機率官方都有講，其實就隨機嘅啫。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新聞，就話曾經有個人就喺個
廠嗰度特登出咗一批特登嘅，就出咗好多稀有卡，之後就俾官方捉到。咁雖然話稀有卡對於玩家嚟講就冇乜所謂啦，咁大家都係用嚟對戰嘅啫，咁就係即係對於出稀有卡大量產生嚟牟利嘅人咧，咁其實就唔係太好嘅。咁當然即係行太各有所好，你好想要某張卡嘅時候，難免都係會心動，想話不如俾貴多少少我買張卡啊咁。呢個真係純粹以收藏角度嚟講，我自己個人就冇大排斥嘅，就係嗰個硬炒到好天價咁樣，然之後利用呢啲大家希望有私有卡而等整一堆，雖然佢唔好話解，因為公式好有趣呢個畫風，一睇上去個射線都個閃法好寧靜啊！係好，又一張 AR 卡啦。咁我今次啲 AR 卡出 SR 都出得幾快嘅，其實頭幾包就已經出咗2張 AR，再加1張 SR 啦。咁佢後半期可能會沉悶少少啦。始終雖則話自己生日啫，咁但係就冇預咗話我一定會有好高機率抽晒所有最稀有嘅卡或者最值錢嘅卡。抽到稀有嘢就開心就好，我自己個人就覺得。係頭先嗰張嘅朋友啊，好，蝌蚪卡。OK，好。好快，就慢慢睇下先。一包有7張，頭先一包有5張到啊，所以時間可能會耐多少少。係，好 OK，好。公主蛇，係咪啊？公主蛇嘅真係好優雅嘅。好，每一彈都會，大部分啦都會有嘅。博士的研究啊，好多博士啦，除咗大木博士之外，有各種各樣嘅博士啦。咁就唔同地區有唔同嘅博士咁樣。睇下大家喜好啦。波士就第一個啦。好，繼續。cool，都係靚嘅。好，咁樣啦。買嗰陣時其實冇特別研究㗎，不過咧，因為佢係一套咁樣啦，大家都係合龍白龍一齊㗎嘛。咁呢一個買翻嚟係比較貴嘅，因為我冇研究到原來佢個卡嘅數目都多咗幾多下嘅，所以意外驚喜啦！可以睇多啲唔同嘅卡，唔同嘅閃，好 OK。如果你都係有玩 Pokemon Go 嘅話咧，咁你就知道其實曾經 Pokemon Go 都有出過卡包嘅。嗰年就試過曾經係會有特別卡，意思即係呢度下邊有百變怪嘅提示啦。咁嗰陣大家都抽得幾開心嘅，因為除咗本身嗰張卡之外咧，你仲會下邊收埋個百變怪，但係大家就唔係好捨得搣嗰層膜嘅。老實講，咁官方可唔可以考慮下直接出2張卡咧？雖然嗰一彈嘅稀有卡就係色違嘅百變怪啊，咁我只係見到網上有人 po 啫，我自己就冇抽到嘅。
唔知係會有特別版，即係你搣咗層膜之後會係白片咁樣嘅狀態啫。我自己都係唔敢搣嘅，最尾都唔知咁睇人哋嘅 report 啦。咁感謝啲大大犧牲張卡去搣嗰層膜出嚟啦。咁而家大家有興趣可以上網睇嘅。嗰個就特登係 Pokemon Go 嘅卡包。雖然而家市面上都仲有得買嘅，官網就好似冇㗎啦。不過偶爾咧，官網又會自己出翻啲曾經出售過嘅卡包賣翻啦。頻率我冇特別研究，不過我呢個喺官網度見過啊。以前賣緊嘅卡包，突然之間又會有零星咁樣可以出嚟再買翻咁樣。係頭先嗰個 support 嘅姐姐啊，Pokemon Go 嘅話就係另外一個好典型嘅全球性活動。好好彩都而家都叫做仲係繼續 keep 住上線嘅，我自己就。你話好似早期咁樣不停咁樣跑出街咁或者未必體力上面去得到啦。不過偶爾參加下主題活動下咁，覺得都係一件有益身心嘅事嘅，就我個人嚟講。不過大家要注意安全啦，唔好周圍亂咁走啦。呢個本身喺個遊戲入邊都成日提大家。Pokemon Go 嘅原意係俾大家喐下手腳。OK， 好，第3張 AR 出現咗啦，係海龜啊。OK， 好。OK， 好，差不多要出嘅稀有卡都應該出咗㗎啦。不過我哋繼續抽埋佢啦，睇下會唔會有咩神奇嘅事情發生啊嘛。既然佢卡包都比平時嘅多。好，繼續。真係有喎，特摩。我講下啦，原來仲有多一張 AR 啊！太神奇啦！呢個都好有趣。因為其實草加翻另外一樣嘢係，咁你真係想喺呢度畫講，其實官方角落頭其實有寫嘅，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有陣時會見到啲類近嘅風格，可能就係同一個人畫嘅都唔定。好，繼續啦。4張其實我都覺得都已經好好㗎啦。咁當然再有更加歡迎啦。繼續閃嘅。OK， 好，係 OK。自娛自樂咁開卡包呢啲行為咧，當然大家要一定經濟能力啦。跟住咧就過度沉迷啦，因為係趁生日先咁樣嘅啫，唔係經常都可以日日開幾盒嘅，間銀根都係有限嘅，好老實講。量力而為，開心嘅時候就可能
當慶祝咁樣抽一兩包，我覺得 OK。N 啊，好。呢樣嘢，玄學又好，乜嘢都好，因為始終都係有抽嘅成分，即係不確定性啦。咁所以就得失心唔好睇得太重咯。有當然好好啦，咁但係冇嘅話，就唔好死拗住話我一定要抽到乜乜，我一定要攞到張 SAR 咁樣我哋先收手咁樣咧。就失去咗原本隨機嘅樂趣啦，呢個我成日講嘅。咁就即係可以一下我抽咗張好靚嘅卡，無論佢係幾稀有定係或者普通卡，咁其實欣賞角度就可以啦。我自己個人嚟講，咁嚟抽一包，究竟係點咧？都唔錯啊，好靚啊，係咪先？好，咁因為呢個係一對嘅狀態啦，所以咧今次條片會長少少，因為我順便開埋白龍嗰下嘅。然後你連接住咁開白龍一盒啦。有段時期咧，大家都會講話會唔會抽到假卡咧？咁當然最穩定嘅方法，你經官方嘅網站嗰度無論抽籤又好，直接購買又好，咁係最安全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有時候想唔小心個鏡頭撞到下，唔好意思，撳翻好先。咁有時候我真係好想嘅，見到市面上啲鋪頭有嘅，點解成日白屏音唔俾我講嘅咧？我哋小心啲啦。其實任何嘢都有可能做假嘅，咁或者點樣驗證呢啲嘢，我冇特別考究，都話最好就有啲正規嘅途徑去賣，即係你嗰個二手網站或者一啲你唔知道嘅途徑嘅地方去嗰個買卡。我自己個人就覺得有少少危險嘅，好老實講。因為我就咁落街喺啲 game 鋪度買，咁得唔得咧？呢個其實我都唔知道究竟佢係咪嘅。不過即係我哋嗰個心態唔係諗住話要由牟利嘅，純粹係試下手運嘅。當然淺咁樣去試下，我自己個人覺得還好啦，會咁有趣嘅呢張好OK，好水霧嘅進化。咁我唔鼓勵大家去賭卡或者其他嘢啦，賭卡係一定會蝕錢嘅。基本上冇見過有人特登去買一大堆卡包翻嚟賺錢，亦都好多人做過呢啲實驗咧。基本上都要輸到傾家蕩產嘅啫。咁所以純粹就當普通娛樂咁樣去享受下嗰個隨機嘅過程，其實大家就算啦，係咪？好似你見我啦，我而家就咁開到第4盒啦。你話極度稀有嘅卡，其實就應該就唔見嘅。咁當然有一張 SAR 我當還得神落啦，但係你諗喎，大部分卡其實因為大家求其抽一包可能都已經有嘅 C 卡U 卡嗰啲，唔會有咩投資回報㗎嘛。咁所以抽卡包其實
我就個人覺得唔值得攞嚟考慮做牟利嘅方法咯，娛樂就勉強可以。係啦，好，OK，係好。頭先你見到中途我開盒嗰陣時有黑咗畫面，純粹因為我隻手唔小心撞到個手機架，所以咧就咁啱撞歪啫，遮住咗個鏡頭啫，並不是想講什麼衰嘢嚇。所以就抽緊卡嘅時候嘴多，講多兩句，極抒下己見啦。Wow，what is this? Is an AR card。好，餘下落嚟嘅睇埋先嚇。雖然大家都知道呢個 pattern 喺後邊都係普通卡，不過都睇一睇欣賞下先，然後就好好咁樣放翻佢哋啦。順帶一提咧，其實官方咧每一次出新卡包，其實伴隨住都會有新嘅卡圖款式賣。咁呢個貓貓呢個聰明貓呢個就係超可愛，推薦。同埋有陣時過咗一段時間冇買，佢就會斷貨咯。所以如果真係有喜歡嘅話，咁啱你真係有嘢要喺官網度買嘅時候，我覺得呢個就好值得買嚟備用嘅。如果你好似我咁平時閒來無事中意抽兩包卡嘅，咁如果咁好彩抽到好嘢，你都想好好保護佢啊嘛，係咪？好，咁嚟啦又。張閃卡啦，有各種特別閃特別多啊！呢個系列，閃同唔閃卡其實咁就翻唔實緊比例。咁七包入邊有兩包保證係閃嘅，咁其實上面都有寫，不過我冇睇啦。咁好多人匆忙抽包嗰陣時都冇睇呢樣嘢。咁啱發現佢其實有寫，就順便睇一睇，同頭先開場有啲類似添。再嚟下，係圖片卡，直閃嘅卡。小丑原來是我嗎？我姐姐，OK。咁點解會呢兩盒擺埋一齊咧？咁一嚟佢嗰陣時本身係 set 上咁買翻嚟啦，先啱啱買嘅真係好老實講。咁其次就係因為顧名思義生日包我都希望生日之內抽完嘅，免得過咗生日咁之後先抽好似有少少異常又唔同啦。普通嘅賭博都有少少迷信嘅。希望我錄呢段時間嚟講，我生日未過㗎嚇，咁就有人喺我覺得生日快樂，當然好開心啦嚇。雖然如果我成功上載到條片嘅時候，我估得應該肯定係過咗我生日㗎啦。開始用夜晚先嚟拍片，安安靜靜咁樣拍下片，記錄翻今年有嘅記錄。有趣嘅道具，好。我唔似得好似好多啲影片上載嘅人咁有好多好特別嘅道具啊，或者係軟件啊，或者係其他嘢啦。我純粹就真係好普通咁攞部手機錄低佢咁解嘅啫，所以咁其他就大家唔好太執着啦，能夠睇明就好係咪？重點都係開段片嚟睇下呢個人究竟抽咗啲咩嘅啫係咪？
好又唔好。唔好啊，祝福唔好啦，咁啊希望個好運都傳俾大家啦。咁又唔好啊，可能我就幫大家避咗雷咁，其他人會抽到比較唔好個盒。好 AR 同埋 RR，OK，好。雖然有少少地獄，但我必須要講啊！每一次望到火屬性同豬有關，基本上我都覺得係感覺係有啲飢餓嘅感覺，唔好意思。詳細點解大家就唔好深究啦呢樣嘢。呢個組合咧，實在有少少失禮嘅。繼續，哇，so cool！好。OK，繼續我哋。好。Autofocus 呢樣嘢係有少少尷尬嘅，因為我始終都係會有遠近距離同手會喐啦，因為我睇就辛苦少少，多多包涵下。冇用特別軟件去處理呢樣嘢，我好金啊呢張，雖然只係普通嘅 C 卡，但係閃啦。呢段片都有夠長，如果有人真係落咗心機去睇嘅，真係辛苦晒你啊！起碼都幾肯定今次段片會超過30分鐘啦。即係除非我不顧一切，咁樣剪爛晒啲包，然之後掉晒出嚟。係AR 嘅。雖然我自己冇計劃會買任何嘅卡啦，不過咧，真係如果你抽完稀有卡有陣時咧，自己我都會忍唔住八卦嘅。唔知成情究竟抽到呢家值幾錢咧？啲好常見嘅網價其實我都會大網價位。跟住講個好有趣嘅嘢，就係我曾經配咗一把都真係好稀有嘅卡，咁啊去到日本見到人哋賣到好貴嘅，咁我哋就會笑稱呢一張同朋友之間笑稱呢張遺產卡啦，即係你又唔捨得賣，但佢又好稀有，咁啊會同你擺到過世啦，咁咪儲翻落嚟，咁但係其實我第一次揾佢嗰陣時，好似佢只係價錢3000日圓嘅啫。Ice 係我諗住唱咩流行曲啊？咁啱佢真係雪糕咁嘅狀態啫，AR 嚟嘅。好，睇一睇我哋而家有嘅好多
因為唔記得咗我開兩包添，係講笑。暫時見到 SL 淨係得頭先合龍嗰盒嘅呢位小姐啫。係啊，希望好似小姐姐喺度，睇下可唔可以幫手吸引隻 SL 出嚟啦。哎呀，有好幾張嚟咗，可唔可以有張稀有卡呢？好，OK，好，繼續我哋，好，呢個可以閃 OK，萬物嘅卡都可以閃嘅，係，OK，我哋加油開埋佢。對，啲卡係好，又係睇上去好好食嘅嘢。呢盒係白龍啊，係白龍啊！哇！SL 白龍好靚啊！必須要講好靚。咁當然啦，咁靚嘅卡係需要好好咁樣放嘅。咁當然我唔排除佢有更稀有嘅版本啦，因為我冇睇圖錄嘅。但係大家雖然佢配佢嗰盒唔係黑龍，但係有白龍嘅 SL 同埋可愛嘅小姐姐啊，好好噶啦已經。咁當然都係有金卡嘅，咁我都係當然見過人抽啦，我自己冇抽過啦。咁有金卡當然好厲害啦。咁但係當你已經有一隻 SL 嘅時候，通常都預咗個心態就係你唔要再稀有啲嘅卡嘅，其實，因為始終稀有都係有啲原因嘅，即係可能一盒12大盒要12嘅，咁可能嗰12盒入邊嗰一盒會有好稀有嘅 SL，咁我冇咁作為我係再次一級嘅稀有卡咯。好似我咁夾埋呢一啖，即係另外嗰一啫。咁可能仲有11盒係好嘢嚟嘅，咁但係我唔中咁，我可以欣賞角度睇咯。哇！真係白龍，都係拗嘅白龍，都符合花盒嘅主題啊。雖然頭先我嗰張我冇見到黑龍啊。OK，最後一包啦。好，我哋呢個就完結咗呢個回合啦。咁抽卡盒嗰度就4盒都已經完晒啦，咁就3彈啦。咁最後咧仲有我冇忘記嘅，Promotion Pack 我係未開嘅，閃入邊無閃入邊，手畫咗我啲卡仔，因為呢種 SL 有少興奮啊，所以卡未閃咗落下件事啊。好，咁呢個咧就係隨口附送嘅，咁就係 Illustration Contest 2025嘅紀念卡。咁佢話就有特別嘅飛馬品卡啦，咁我哋睇下究竟佢有啲咩喺入邊啦。我記得我就跟 SV 舊個盒嘅時候，舊 A 個盒嘅時候才偷附送嘅，
我哋開出嚟睇下咩嚟嘅先？有3張。咁呢個就 promotion pack 啦，係比卡超啊，好似朝頭早未瞓醒嘅自己咁。OK。咁其實你問有冇咩特別，其實還好嘅，因為大家都係稀有卡啦，咁其實有都好開心嘅。老實講，始終即係你喺呢個地區度買卡盒，而冇俾店家扣起咗嚟個包特典係好難嘅。咁就算嗰次咁啱，可能特典卡其實冇乜特別嘢，唔係啲非常之熱門角色，咁有陣時佢都未必會肯隨刻俾你啦。咁又或者佢可能我要買一大箱，我記得倒轉咗嚟擺添，講到有啲忘形啊，唔好意思。袋係呢個先啦。咁等佢完啦，我呢個都要整理下。我今次又攞到比較特別嘅卡。除咗呢3張係因為係 promotion pack 入邊嗰陣嘅比卡超啦、鵝啦，好 rock and roll 嘅朋友仔啦之外，我哋頭先嗰幾盒有嘅，咁我都展示一下啦。我哋promotion有3張，頭先白龍啦。黑龍嗰盒嘅小姐姐啦，之後就其他嘅 AR 卡，好，咁另外仲有啦。而家呢個視覺上面唔係太方便，我做啲太靈巧嘅動作啊，始終都係隔咗部電腦，唔係手機嘅 mon 先啦。其他啲就係頭先2盒出嚟嘅，咁3日用咗啲嘢保護下佢啦，咁小霞啦，好厲害嘅4盒啦，會巨龍嘅小霞啦，雖然佢佔好細個角落，蘋果啦，阿 N 啦。奇樹啦，其他嘅 AR 卡，咁總結上面就係咁樣嘅。咁你話機率算唔算好優秀咧？咁我覺得還好嘅，有呢一張嚟講，我唔知佢貴唔貴，但係我就幾開心下嘅。難得有呢一張卡，咁其次就係 N 同埋奇樹呢張我都係中意嘅，因為我中意有出埋一齊。小霞嗰張咧就比較似童年回憶啦，係啦咁樣啦。咁但係事實上今次3 part 嘅都完成晒㗎啦，係咪？咁有閒睇我拍片嘅人，咁咪多謝晒啦，係。